識了你也唱，青山紫藍綠桃白，心似襯着。嗰件衫係用玻璃紙同埋錫紙同埋藍色嘅布嚟做。我件衫係用膠袋跟住玻璃紙，跟住有啲針。我嘅衫用紙袋做。我嘅衫用膠袋同埋閃片，同埋啲閃片用雙面膠紙嚟貼。我件衫用貼紙嚟做。我件衫用錫紙。我件衫用紙做件衫，用貼紙種壓片剪圓圈出嚟做形狀。我件衫用膠袋做。我件衫用紙嘅袋做。我件衫用枕頭套。我件衫係用紙同環保袋。我件衫係做啲珠珠嚟做裝。係綠嚟㗎。而家到家長同我哋行 catwalk，佢哋會分女孩子同男孩子組，跟住就男孩子行先到女孩子。好，男孩子去到邊先？爸爸媽媽係啦，女孩子喺後面呢一邊啊。心心係咪啊？
乜嘢啦。所以可能你呢2日可能都會聽到佢哋好緊張，話要帶啲乜嘢啊，或者係講啲乜嘢對白啊，咁佢都好緊張。同埋啱啱我哋彩排嘅時候咧，佢哋係咁望住個鐘，我教佢咧嗰啲分針搭6咧，你哋就會嚟，佢哋就好緊張啦，係咪小朋友？我哋成唔成功啊？成功！咁咧都俾一次掌聲爸爸媽媽先，因為咧你啲衫咧好靚同埋好犀利啊！真係咧做到咧小朋友依家翻嚟同你哋講咧，佢哋想做一個比較有閃嘅效果，因為之前咧我哋喺前1個月嘅時候，我哋做一啲探索嘅時候咧，佢哋見到一啲舞台效果嘅時候，同埋揾一啲物料，原來有啲物料咧有啲光照嘅時候咧就會發光啦。咁佢就喺廚房咧就揾咗成支呢一個物料，咁同埋咧佢都會諗到啊點樣令到佢發光咧？就係話用燈去照。咁其實咧我哋個課室咧用咗邊2盞燈有試㗎，我哋用咗手電筒同埋用咗電話燈，我哋2個去試嘅。最後邊個係有個效果出嚟啊？手電筒，所以咧佢哋翻嚟同你講話要帶手電筒，因為咧有試過用電話嗰個燈咧，未必係照到閃靈靈嗰種效果，所以全部都係佢哋自己去探索翻嚟，咁所以佢哋翻嚟咧就識得同你講啊，我哋要閃靈靈嘅嘢，咁所以見到咧身上所有嘅衫咧都有閃靈靈嘅元素，咧俾一次掌聲大家。咁咧去到最後咧，咁我都想有一個環節咧。就係咧，爸爸媽媽咧可以咧寫翻啲鼓勵佢哋嘅説話啦。咁喺稍後嘅時間咧收好咧，我就會翻課室咧同小朋友朗讀下你哋讚佢哋嘅説話。因為咧我哋啱啱模擬咗嘅時候咧，佢都好期待你哋寫啲説話俾佢哋咁樣嘅。我諗我哋傳咗佢。嗱，小朋友你攞支筆。小朋友，你行去望下爸爸媽媽，有冇寫嘢先？婉婷，你望下爸爸媽媽，好努力寫㗎，係啊。唔知佢寫乜嘢俾你咧？哇，係咪一啲愛嘅説話咧？係咯。哇！佢哋有冇寫你個名㗎？啲爸爸媽媽收埋先。你裝下媽媽寫乜嘢？你裝下媽媽寫乜嘢？寫緊咩咧？佢寫緊啲乜嘢書啊？啲筆可以俾阿希啦。好好幫手收翻啲筆係咪啊？係咪太耐冇用筆寫字，時執筆忘字啊？快一打，係啊，快一打字語音啊！爸爸寫緊啊！收埋支筆。呢啲用書法你可以幫佢收埋喎。好啦，去到最後咧，我哋咁難得咧，我哋影一張大合照啊！開頭咁咪，咁我哋俾翻父老師嘅，一齊，係啦，家長喺後邊。